呢一度呢一忽咧，其實係一個拋物線嚟噶嘛。咁呢個拋物線佢係大過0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一定係開口向上，然之後咧就飛高咗響個 x-axis 上面嘅。佢開口向上啊嘛 ，t square 前面嗰個 coefficient 咧，4k 咧，咁一定係大過0嘅。咁 k 都係 k 係一定大過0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個拋物線咧，佢同個 x-axis 係冇相交點嘅。咁冇相交點咧 ，delta 應該係細過0，k 大過3/4啦，k 細過一個負數啦。咁因為 k 係一定係大過0噶嘛，答案咧我哋就淨係攞咗呢個。